喂，唔好望住我喎，唔關我事嘅喎。嗱，唔好追住我好喎。Hello， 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愚人推介頻道，我係阿火。哇，今集咁大陣仗嘅，好似搬廠搬寫字樓咁喎。今次阿火會同啲朋友仔去沖繩玩返幾日，主要呢係去潛水同釣魚。因為要帶魚竿同埋潛水架撐，所以啲行李呢就特別多。有朋友仔仲誇張，要帶架單車去環島遊添啊！我哋7點鐘出發，2個零鐘就到沖繩噶啦。當地快香港1個鐘，去到嗰邊食晏晝就差唔多啦。今年成年都落雨，好似都冇乜點見過太陽咁。上到飛機，終於見到佢啦。希望喺沖繩呢幾日好天啊！喺沖繩玩揸車會比較方便啲，因為行李比較多，所以我哋8個人租咗3架車。同以前坐穿梭巴士去攞車個位唔同，而家個巴士站改咗去國內線嗰邊，大家攞車嘅時候就要注意啦。我哋今次趁佢特價55,000 yen 租8日，平均1日都唔使300蚊港紙，一架車幾個人分，呢個價錢真係抵玩過高卡車啊！大家攞車嘅時候呢，記得 check 下架車，睇下有冇啲位花咗或者凹咗，有咩問題影低相同啲工作人員講聲，佢會 mark 翻喺個記錄度，咁翻嚟嘅時候呢，就冇咁多爭拗啦。哇！攞完架車都開始肚餓啦，成班都係漁民。第一站咁啊，梗係去魚市場了解下啦。喺機場揸車過去係滿魚市場大約23分鐘，咁近機場嘅嘢，大家知咩事啦？正所謂冇比較冇傷害，睇完個價錢同埋質量作為參考呢都好嘅。依個場有人讀係滿，有人讀師滿，真係唔識分啦。所以你話係就係，唔係就唔係啦。依度分開幾個館，有時間就可以慢慢行下啦。我哋呢8日呢都會住喺民宿度，有廚房可以自己煮飯，喺度買定啲薑葱蔬果同調味料就啱晒啦。咦，呢啲大葱正喎，買定嚟整壽喜燒湯底就啱晒啦。我中意食苦瓜嘅，所以我咩都好食。可唔可以食啲唔苦嘅苦瓜？苦嘅苦瓜可以啊。邊隻係啊？佢話呢隻冇咁苦嘅。你識聽佢講咩？佢用 Google Translate。哦，呢隻冇咁苦啊？係啊。沖繩苦瓜都幾出名㗎，不過火對依家嘢真係麻麻地啦。喂，玩爛啲葱啊！行完街買完嘢，咁我去魚市場食嘢啦。啲長腳蟹好正喎。23乘4，都係咁樣。呢條切赤腩咯。呢條係赤腩，唔似咩？咁尖，呢條係赤腩。嚟返刺身啊！買俾 Eason 啊！阿火玻璃肚見到呢啲刺身呢，有啲驚驚地，都係食翻啲熟食穩陣啲。你幫我揀個蟹柳啊！我想要呢個。好啊。哦，茶柳，我要蟹柳。蟹柳。炸蝦。哇！呢啲蛋都咁大隻嘅，喺呢度叫月光貝，睇佢個樣一隻都過斤啊！呢度啲壽司同香港啲款差唔多，不過個價錢就見仁見智啦。每人1隻咯，係咯，扇貝1隻咯。好啊。好，就咁啊。價格專員啊，咪做咗。幾錢啊？100日圓咯。合約幾錢啊？呢個880咋。我哋揀嘅吞拿魚飯呢，就1000 yen，圍翻港紙50蚊都 OK 啦。成串都係有。好香草青味。係咯。好似塞啲草落口咁。哇！好大啊！仲有啲肉喺嗰度啊，你一萬個喺邊？你一萬個。跑啊你唔你一萬個。唔怪得你肚痛。屙硬啊你就。哇！啱擺好啲喎。大眼螺我係冇寫。你睇個幾大？好重，真係大呢個。好重，好重喎。呢個好似個蜆咁啊，已經本身。係咯。哇，好重喎！但係佢同我哋香港嗰隻唔同喎。係喎，好實肉喎。好實肉喎。因為月光貝啊，月光貝啊，老係素潛之魚絲嚟嗰隻頭啊。係咯。咪呢個好食好多。我覺得好食過香港嗰隻蛋螺喎。咁爽脆。爽好多喎。
香港就好辣嘅，呢個咩醬嚟？韌咩？唔韌係嘛？你可能未食過香港嗰啲啊？我上次同阿爆兩個食完都揾晒出嚟啊！都係咁大隻㗎。好似擦紙膠咁咯。唔係你食一個邊啊？唔問㗎，唔問㗎。你食嗰啲雪白色啊？嗰個冇乜味。佢嗰呢度生定熟？生㗎。邊個邊冇咁韌啊？係我因為邊個？係呢個。係啊，呢個。食個口感啊！即係食個口感嘅啫。哦，係啊，呢個唔韌嘅。咁都俾你揀到。喂，我覺得你俾翻啲檸檬汁可能仲好食啲。嗱，如果大家識整個月光貝留翻嚟做紀念品都唔錯嘅。食飽晒之後，我哋就揸車去超市買呢幾日嘅餸啦。我哋今次租嘅民宿喺恩納嗰邊，去 Loppy 啊買完嘢再過去呢就啱晒啦。呢度啲嘢嘅價錢真係超抵啊！如果大家唔信就跟阿火過嚟睇下啦。阿火喺街市買肉碎20蚊都冇呢度1/3，呢盒嘢圍翻港紙先30零蚊，咁嘅價錢隨時平過深圳買啊！都好抵食咁喎，哇係喎，85蚊啫喎呢皮嘢，呢個都正啦，係嘛？呢個都靚喎，燒肉汁啊，85蚊和牛喎，油好啲啊！呢個。頭先咧500 yen 咧得咁多，呢度2000 yen 有咁多。頭先魚市場3000蚊一盒嘅壽司，呢度都係賣1004 yen 左右。哇！呢度啲價錢差一半啊！係啊，得就算出嚟做生意。 500 yen 咋？500 yen 即係幾錢3毫錢，25蚊啫，係250幾啊！不過好細嚿啊真。呢個咯，即係20幾蚊啫喎。係啊，吊乜鬼喂？人切埋都係50蚊啫嘛。係啊，咪咯，屌！條3至500嘢，即係幾多錢？平過你租船出去咯，我哋就知。105蚊啊！係咯。喂，你中意食生食嗰啲啊？咁大隻新鮮花竹蝦先10蚊一隻，唔敢食刺身，買嚟做茄汁蝦都抵啊！唔入嘅呢個買晒2日8人份嘅食材同飲品，加埋先22,000 yen，計翻每人每日得70蚊飯錢，去旅行嚟講真係抵到爛啊！抵到真係抵喎，幾錢㗎嘛呢啲？係喎，呢啲咁嘅肉，呢啲咁嘅肉你喺香港食係咯， 100蚊，100蚊我驚你得3塊啫。我諗100蚊真係可能得3、4塊。買完晒嘢之後，我哋就向恩納嘅民宿出發啦。我哋今次嘅行程會潛清洞同埋慶良間，清洞就喺恩納附近，所以我哋嘅民宿就揀喺恩納。不過慶良間就要喺喇叭出船，揸翻車落去就會比較遠啲。好彩依邊都冇乜塞車，揸40分鐘就到民宿啦。咁遠水路嚟到，嗱嗱聲參觀下間民宿先。係咯。哇，正啊！有洗衣機同乾衣機，咁樣啲潛水衫就可以洗完先落翻屋企啦。依個廚房啲廚具都幾齊喎，有焗爐、微波爐同電飯煲，真係想煮乜都得。哇！依個廳真係夠晒大啊！咁大張台，8個人食飯都夠晒啦。哇！個海灘好靚，哇正！我話嗰度咯，可以釣魚咯，夜晚。我哋上次嚟沖繩係最前面間，真係㗎？係啊，呢度前面㗎？再前面有竹嗰間，哦，我咁仲近，係啊，又係呢啲咁嘅 house。係啊，邊間正啲啊？都近海啊！成班人食最快靚正嘅牛肉火鍋啦，切晒啲牛肉，整個壽喜燒湯底就搞掂啦。依餐火鍋包埋酒水，每人落樓都唔使70蚊，大家覺得 O 唔 OK 咧？喂，食得喂，食得啦喂，食得啦喂！哇，呢個正啊！你咁多少少俾食？哦，多少少食。係啊。喂，嗱，自己睇住啊嗱，手切和牛，手切和牛，哇！呢個係咩湯咧？喂，呢個唔使淥咁耐喎，呢個壽喜燒啊！壽喜燒。攞呢個，然後呢個。啲和牛唔使淥咁耐喎，得喎，呢最好食喎。
我食唔得，我要食多塊。你呢個成一盤煎豬喎，唔同啊！好好食喎呢要食多塊。哇，好腍啊！好腍喎，喎呢啲。咪試一個最 cheap 嘅先啦喂，嗯，手指肥牛啊，個肉味又唔係好重。呢個黃幾多錢啊？3000，先呢個咧，即係150。都係差唔多3000全部都係，個肉味呢個肉味 O K。但好滑咯，我幫你入口即溶咯。我試下呢個喂，最 cheap 呢隻應該3000蚊一大盒嗰個嚟嘅，可能呢個我覺得最啱你。有口感啊！呢個真係爭啲，呢個真係爭啲。係啊，好明顯，呢隻咧好似香港打邊爐食牛肉嗰啲。嗯。咩潮州牛肉嗰啲咧，我哋披薩可以焗，係啊。食得多嘢。你可以買個披薩啊，俾肥仔做手信。食飽瞓飽之後，第二日一早我哋出發玩洞潛啦。今次我哋嘅目的地就係沖繩最出名嘅青之洞，呢個位水清冇流，啱晒初學者玩啦。哇，碼頭邊有咁多大尾友插晒喺度嘅，掟隻木蝦落去唔知食唔食你呢？我哋今次啲團友有部分只係得初級潛水證，所以我哋今次去嘅地方呢，主要都係新手區，依啲位大嘢就會少啲，主要都係細魚同珊瑚為主。不過成班朋友仔 hea 下玩下，只要心態好，去邊度都好玩嘅。依班團友一年都潛到幾個樽，潛水證係有啊，不過都唔知佢哋識唔識潛嘅，所以喺出發之前，阿火就捉咗佢哋上墨魚園訓練下，等阿爆 Sir 訓練下佢哋，至少嚟到呢度潛水冇咁甩碌啊嘛。有咧，呢攞件衫拆開呢個條繩唔使鬆開啊，就咁即係唔使剝晒出嚟條繩，就咁套落去得㗎啦。啊，大少少咧可能會爭少少咧，教下佢得啦嚇。OK，套落去個樽。頭先睇 O-ring 嗰個面啊，向住件衫啊，向住件衫頭先望咗個窿嗰個啊，有個窿喺度，望住向住件衫就得㗎啦，倒落去。然之後咧，件衫咧擺幾高咧，同呢個樽頂同個領差唔多高就得㗎啦，差唔多一樣㗎嘛，倒落去，跟住就咁收緊佢，啊，攞完之後咧，攞啲樽拉佢咁樣，稱下佢。睇下會唔會鬆，因為有時咧，你以為呢度好大力鎖住咗，但係其實咧未扣緊㗎。咁呢樽咧會線咧，咁你重新整一次啦。呢個右手嘅裝咗落去之後，都喺我哋右手度。我哋咁樣着住件衫啊，方向啊，擺喺右手呢邊，呢度分開去，擺低右先，係咪咁樣？冇亂到啦，會邊兩條左右。跟住第二步咧，後邊有個蓋，擰開佢，個窿就對翻個窿啦，吸住佢，跟住呢度擰實佢，啊擰呢個咧唔使咁樣擰嘅，即係實咗唔使咁用力嘅，求其咧用幾隻手指力咧擰住佢，擰到擰唔到，唔夠力擰啊就 O K 噶。其實咧佢而家好鬆嘅，但係等緊我哋開咗氣之後咧，佢就會頂實咗，唔會漏噶啦。最後一步呢度4樣嘢咧，得一樣嘢要裝嘅啫，啊呢個咁樣嘅個機關嘅，機關咧就裝喺呢度。啊，唔使啦，就你兩個啫，喺度點裝咧？拉後套落去，呃一去，搭翻轉，啊，開少少試下，聽得到？咁樣，自完啦，冇事啦，冇事啊，冇漏氣啦，冇爆啦，咩事都冇啦，再開晒佢，開晒支樽，開到盡喎，開到盡，求其擰翻轉頭，半圈一圈就 O K 嘅。跟住咧，第二步咧就睇下啦，有幾多氣？聽到201係嘛？201咁咧嗱，我哋到時你哋去沖繩都好啦，你哋去到潛水咧，嗰啲樽咧，如果咧開咗氣咧，新嘅樽開咗氣之後咧，得87以下，170以下，咁嗰支樽咧就可以同佢換過嘅。咁但係超過170到200幾之間咧，咁可以佢有權換翻俾你嘅，因為佢當係滿嘅。咁但係會正負有少少有偏差，嗱呢支係多咗，正常係200嘅，咁啲201啦多少少啦 ，OK， 咁有啲會少啲嘅，都係正常嘅，好冇？咁下一步咧，裝好支樽啦，最緊要咧聞下啲氣有冇味先。啊，呢個調節器咧兩個呢度都有撳掣嘅，撳下去咧會漏氣出嚟嘅。啊，撳佢會漏多啲。啊，咁啊第一件事就聞下先。嗱聞咧唔好咁樣出去聞，因為喺裏邊有嘢污糟嘢咧，你撳就噴咗喺塊面度啦，揞住佢得㗎啦，揞住佢。咁樣聞，好似聞嗰啲咩紅酒咁樣。到呢度啦，頭先我哋咪裝咗呢個嘢嘅。
呢個嘢咧攞嚟沖脹呢件 VCT 嘅氣嘅。記唔記得啊？咁樣好啦，撳掣就充氣啦。呢個撳掣充氣嘅，我試下可唔可以沖上去先喎？撳掣，係正常喎，係咪？正常啦。咁我繼續充氣嘅時候咧，呢件衫咧就有一個放氣嘅裝置嘅，即係防止佢沖爆嘅。咁我一路撳啦，直至去沖，睇下會唔會識得自己放氣先啊？一路撳，聽到唔同聲啦。咁啊 check 埋呢一樣嘢，識得自己放氣啦。咁呢件嘢係正常啦。好啦，檢查完啦。冇事，再出埋最後一樣啦，放氣啦。上面一個掣放氣，放翻啲氣去。係啦，就咁啦。咁呢套嘢咧，基本上 check 完㗎啦，裝好㗎啦。咁如果你哋咧去到玩咧，如果冇人服侍你，即係要自己去日本要自己服侍自己咧，咁最好咧裝完套嘢咧就唔好凍喺度，尤其咧喺船度咧唔好 set 到半路咧行咗去整嘢第二啲嘢，因為咁樣咧即係船一碌咧揼到啲腳趾咧腫晒㗎啦。所以咧你一個人一行開咧。整好都好，將件嘢放低地下，瞓低佢。咁如果你而家 set 好咗啦，整好晒套嘢咧，因為咧船咧好混亂嘅，咁多人一齊 set 咁多套嘢，套都差唔多樣，你唔認得自己一套嘅。咁我哋習慣咧就將咧鼻鏡綁住喺度，蛙鞋包住喺自己套嘢度，咁樣。咁就啲日本人就好中意你㗎咁樣。將啲調節器咧，盡量咧塞翻落喺自己件衫入邊咯，咁樣咯。咁變咗咧，人哋喺隻船度咧行嚟行去咧，踩嚟踩去都唔會踩到嘢，唔會棘到。咁啊整齊啲啦，咁到時玩得落水啦，你又成套嘢喺翻自己度，唔使話嗰度揾個蛙鞋，嗰個揾個尾鏡。由碼頭車到青之洞都唔使20分鐘，依個潛點真係夠晒近啊！仲要係風平浪靜，啱晒啲新手啦。俾阿爆 Sir 教完 set 樽真係叻咗好多喎。領進咗㗎啦，呢個攞開咗㗎啦，係啊。租人哋嘅架撐都係 check 清楚穩陣啲，如果唔係落到海有咩事就麻煩啦。可以下，可以下了嗎？你的帽子很容易認到。對，很容易認，不要認錯了。今次隻船咧少咗對蛙鞋，所以教練就只能夠赤腳啦。但是這裡的水已經比香港清晰很多。我們潛的都是1米2米的。我知道，大家都是這樣講的，每個香港來的都這樣。爽歪歪哦！來，那我們就下潛咯，下潛。哇！依度啲水真係比香港清好多啊！啲魚條條都肥嘟嘟，一啲都唔驚人嘅。睇個樣應該俾人餵慣啦。咦？仲係冧泡暈咗喺度喎。依兩條蝶魚游到咁近，好似上大路咁喎。如果大家喺海度見到炮彈，就要小心啲啦。唔小心入咗佢地盤，隨時咬人噶。阿火有朋友就試過俾佢咬到爆光啦。依兩條嘢游到邊跟到邊，好似想帶我哋清洞咁喎。見阿教練潛落去，呢個位應該差唔多到啦。一般洞潛對潛水員嘅要求咧係比較高啲，中性浮力要處理得比較好。如果唔係撞石撞到傻啊！不過清洞就比較簡單，適合啲初學者體驗下洞潛嘅樂趣。咦，有群魚喺度喎，等阿火慢慢定身壓埋佢先。好嘢喎，交到氣喎。跟住教練潛咗幾分鐘就到出口啦。有蝙蝠嘅咩？好多水啊，水滴咗落嚟啊！其實係望不下低先靚嘅喎。其實成個清洞最靚咧就係游翻出去嗰下，
依個畫面係咪有啲似科幻片呢？喺度影相打卡就一流啦，喺度游出去嘅時候熄晒啲電筒，佢呢就會靚好多。哇！依度原來匿埋咁多將軍甲喺度嘅。喺度玩大約10零分鐘就出返嚟啦，剩翻啲氣味可以附近影下嘢。依度啲魚呢，通常都好定身，大部分都唔係好驚人，不過都係啲細魚多，大魚啊真係好少見啦。咦，有隻冧蚌趌出嚟嘅？依隻一字冧蚌香港就比較少見啲，要去到蚊洲先有機會見到，估唔到依度都有喎。依度啲水清到啲透明咁樣，真係游下水睇下魚都開心啊！嚟到沖繩四圍都係呢啲連尖，唉，呢啲魚真係睇下好啦。哇，3個人夾住一個人潛咩料啊？其實基本功做得唔好，潛水真係好危險噶。如果覺得有咩唔妥，要即刻通知教練，千祈唔好死頂啊！喺阿火潛水嘅同一時間，有其他潛水員喺度出咗意外，當地新聞呢都有報道。如果準備出外潛嘅朋友，記得喺香港練習多啲，掃出去啦。今日睇啲團友表現都 OK， 下一轉我哋去慶良間睇佢哋得唔得先。去慶良間嗰邊要去喇叭坐船出去，船程大約個半鐘左右。如果怕暈船浪嘅朋友，就記得食定暈浪丸啦。今日有成4、5級風，浪口都有成搣幾兩搣湧，依啲風浪真係唔係個個頂得順㗎。捱咗個半鐘頭風浪，終於見到有島啦。條水有牌啊！條水有牌，好藍嗰水。落撈啊！人肉落撈機啊！啊！香港唔係㗎，唔係我哋如果自己細船就係咁。你係香港過嚟啊？我香港人。哦，即係唔係住呢邊嘅？我沖繩。哦。估唔到嚟到沖繩咁遠，都遇到香港教練喎。着好架撐，嗱嗱聲跳落水浸下先。邊個嚟㗎？有潛水員落水嘅時候，棘甩咗 BCD 條喉，啲氣噴到叭叭聲，仲要俾船度啲人笑到咁大聲，好在我哋唔識佢啫。初學嘅朋友落水可能會耳仔痛，跟住條繩慢慢落，然後做平壓呢，咁就易好多啦。依度啲衣有好多種款，好多喺香港都未見過，真係睇下都開心啊！哇！依條起晒雞，望落去都至少4、5斤重啊！佢就幾條跟班跟住佢揾食，睇個樣都知佢係大佬啦。教練示意前面有啲花園鰻喺度喎，依啲花園鰻好驚人，如果你游埋去就會匿埋晒㗎啦，需要靜靜地伏喺度睇先得。哎呀，走晒，哦，唔使影咯，走得。正所謂不怕神一般的對手，只怕豬一樣的隊友。今次終於明晒啦！有時水底影相唔夠光，需要用支電筒打燈，咁
咁樣影出嚟個效果就會出啲。如果想影到有景深嘅效果，就要揾隊友幫下手啦。咦，前面有條海蛇喺度喎。呢啲海蛇通常都好溫順，唔會咬人。只要你唔搞佢呢，就冇事噶啦。不過海蛇嘅毒性好強，大家千祈唔好搞佢啦。不過有啲人完全唔睇路呢，就危險啲。如果唔小心砸到佢呢，就大鑊啦。喂，唔好望住我喎，唔關我事嘅喎，我幫你推開佢嘅咋。喂，老友，唔好追住我好喎。哇！呢條嘢嚇到個個都彈開晒，好彩佢走咗啫，俾佢咬到個大陸啦。個當事人好似完全唔知發生咩事，仲喺度悠哉悠哉潛緊水喎。有朋友仔潛水話乜都睇唔到，你唔睇慣梗係睇唔到啦。成條星斑棟喺度，咁你睇唔睇到啊？如果等到佢喐先睇到，咁你真係要上下啲開眼訓練班先得啦。成條東星趌晒個頭出嚟，大家睇唔睇到呢？呢條斑望落都2-3斤重，咁醒目，睇嚟都受過高深教養喎。呢個伯伯睇個樣呢，都有70幾歲啦，睇佢攞晒角度影相，應該高手嚟喎。等阿火游高少少，唔好阻住佢影相先。正所謂冇流冇魚，想要睇大魚呢，一定要當流位。不過對初學者嚟講，頂流就辛苦啲啦。潛水嘅時候要經常留意有幾多氣，到50就要通知教練啦。咦，長奶奶呢條鯊魚嚟嘅喎，嗱嗱聲通知其他朋友仔先。好彩有朋友仔影到佢啫，條鯊魚鰭上面有白色一點，睇嚟應該白鰭鯊啦。呢度平均都有10幾米水，所以升水嘅時候跟翻潛水電腦做翻個安全停留再升水就好啲。今次沖繩2日嘅潛水行程都算圓滿，每個團友都平平安安上水。我哋今集呢就講到呢度，下集返嚟再同大家分享其他沖繩之旅嘅內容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